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咁啊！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啦。今日啦，我哋又係呢個做實驗嘅日子啊！開心咧！今次我哋要做嘅實驗對象係咩咧？就係又係呢個市面上呢個小小嘅新發明啊，就係呢個 Rocket Boat。好啦，咁我手頭上呢盒咧就係呢個Rocket Boat啊。咁啊點解佢叫做 Rocket Boat 咧？咁啊攞佢出嚟睇睇先啊，攞個銀色嘅啦。佢係一粒即係我哋平時裝 truck 嗰啲螺絲啦。咁啊，我攞個 Indy 出嚟同佢都係1寸嘅，同佢比較下，你係會見到啦。佢個尾咧係特別闊嘅。咁啊我影個張相俾大家睇啊。咁佢嗰個尾嗰幾個位咧，就其實咧係五角形嘅。咁啊好似粒星星咁嘅，而佢每粒星星嗰個趌出嚟咧，都有一條尾鰭趌出嚟嘅，就好似一支火箭咁啊！咁啊，所以咧佢咧就叫做呢個 Rocket Boat 啊。跟翻佢嗰個做法咧，就係你將佢好似平時嗰啲板咁啊放落去呢個啦，放落去呢度啦。咁佢嗰啲 fins 咧就會開始頂住噶啦。咁咧你就將攞個錘仔將佢敲佢入嚟少少，然之後咧佢後邊咧就應該夾得夠多出嚟咧，就俾你照上實嗰個 truck 嘅。咁啊咁你用徒手啦，用徒手咧就慢慢扭實佢咧。咁佢呢個嗰啲rocket fins 咧就會慢慢插落嗰塊 deck 裏面咧，咁就固定咗噶啦。咁咧到你上實嗰啲 nuts 嘅時候咧，你就唔需要再用呢個6個啊或者10字咧後邊頂住佢，佢自己咧成個咧就會食實咗喺塊板裏邊啊。咁你就可以就咁扭粒布上去咯，或者扭鬆佢咯。開頭咧我第一次即係喺網上見到呢個產品嘅時候咧，我係冇諗住買啊，即係諗住笑下就算噶啦。因為咧佢違反咗我有啲原則嘅。咁啊就係因為佢嗰啲rocket fins 啦，即係沉落去嗰塊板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係會喺塊板上邊咧壓咗幾條坑出嚟嘅。Hardtech Struck Nuts 裏邊嗰條片都講過啦。我哋通常雙 trucks 呢4個位咧，咁佢受嗰個壓力係會比較大噶嘛。咁如果你喺上邊即係 induce 一啲新嘅 trench 啊、新嘅坑落去咧，咁咧有可能咧會影響嗰塊板嗰個 integrity 嘅，即係甚至令佢更加容易爆嘅喎。咁所以咧我初頭咧係冇諗住買，但係後尾諗下，咦唔係喎，可能冇事嘅咧。咁人哋即係始終發明呢啲嘢，咁都自己有諗過晒噶嘛。即係我諗到嘅嘢，人哋冇理由諗唔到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買咗一套咧，就翻嚟試下嘅。好啦，咁講個實驗方式啦。咁啊會攞其中一邊咧嚟到係上呢個普通嘅 nuts 啦。咁啊另外一邊咧就係會上呢個 Rocket Boat。咁啊我上完呢個 Rocket Boat之後咧我唔會用嘅，我會攞個錘仔即係揼翻佢出嚟，即係等嗰塊板咧留低由嗰啲 Rocket Boat 造成嘅坑嘅。咁啦，然之後啦，我就會幫塊板即係兩邊嘅 kicktail 咧做壓力測試啦。咁啊，即係我喺做實驗嗰陣時遇到嘅問題咧，就係可能我嗰塊實驗板啦太過堅韌啦。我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啦，揾啲重嘢揼落去啊，屈佢啊，攞佢嚟撬起我張好重嘅台啊。咁啊呢4-5個方法咧都唔得嘅。嗰塊板咧非常之堅韌啊，我唯有做少少手腳啦，即係我攞咗部嗰個螺機啦。咁啊喺嗰個trucks 嗰個窿位嗰度咧攞咗一條坑啦。咁啊幫佢逐層咁樣批走嗰啲木啊。咁啊你知我哋一塊 deck 有7層啊嘛。咁啊結果咧我係要批咗第3層嘅時候咧，我先至有呢個實驗嘅 result 嘅。好啦，實驗嘅結果我覺得就係呢個 Rocket Boat 嗰邊係爆先嘅。其實喺佢爆板之後啦，咁啊我亦都咧喺平常嗰邊咧都照樣做翻嗰個
壓力測試，真係睇下佢哋嗰個差別大唔大啦。咁結果咧，我係冇辦法整爆呢邊嘅。個 Rocket Boost 嗰邊咧，即係嗰個 strength 明顯咧係弱咗嘅。咁畫翻個圖俾大家睇啦。Rocket Boost 佢嗰個啲 fins 咧，插咗大概半塊板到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再用呢個攞機，即係攞走啲木啊，就將佢得翻半塊咧。咁其實咧，佢係有一個即係好嚴重嘅弱位嘅。因為咧佢原本主力幫佢食力嗰幾層木咧都冇咗，雖則佢唔係話完全冇晒，但係嗰幾條坑咧亦都就會令到咧佢受嗰啲壓力咧就容易爆板啦。因為我哋呢啲，因為通常爆嘢咧就會喺佢本身嗰啲cracks 啊，嗰啲 fissures 啊，即係少少嘅唔平均嘅力度咧，已經足以令佢就係造成呢啲崩爆爛裂㗎。人為咁擺咗5條坑喺一邊，咁你要記住佢嗰度係左右2個位咧，咁總共咧係有10個坑㗎咯。咁所以啦，咁佢create 咗嘅 fissure 咧，其實係好多嘅。如果喺嗰啲位開始爆咧，絕對係唔出奇嘅。今次實驗嘅結果咧，有少少證明到我嘅諗法啦，就係我覺得即係用呢一啲會傷到板嘅boost 咧，有可能會令你嗰塊板咧個 kicktail 咧就容易啲爆。咁但係咧呢個就唔係一個scientific 嘅實驗嘅。如果你要做真係好嚴謹嘅科學化實驗咧，需要咧重複呢個實驗咧，重複幾次。我估要幾次咧？你可能需要重複5到7次啦。犧牲咗一塊板咧，真係我都覺得有啲心痛。你叫我犧牲多幾塊板，我真係唔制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嘅實驗，即係雖然Rocket Boost 嗰一邊好似爛得快啲，呢一邊爛線咧，其實有好多其他嘅因素，即係可能我唔小心整爛啦，或者喺我之前嘅實驗，佢本身已經係令佢呢一邊整傷咗啦，又或者佢呢塊板整嗰陣時，左右兩邊唔平衡嘅，呢邊咧可能本身因為呢平板嚟啦，因為可能本身已經有啲坑啊，啲木渣少少啊，啲罅木同木之間嘅罅位比較多，有各種各樣嘅可能性咧，就導致今次嘅結果嘅，就唔一定係因為呢個 Rocket Boost 令佢易爛啲嘅。咁但係啦，要我重複幾次咧，我就唔制咯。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自己重複我呢個實驗幾次啦，然之後再話翻俾我聽啊。雖然我嗰啲 Rocket Boost 喺上邊整咗啲坑喺度，但係我好努力咁樣爆塊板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係爆唔到嘅。佢係要到我攞走咗佢底嗰幾層咧，佢先至開始爆嘅。咁所以啦，Rocket Boost 亦都有可能唔會導致你嗰塊板咁比較容易爆板。可能實際上咧，佢係完全冇事嘅，可以好安全咁使用㗎。但係結果咧，我哋就因為未有更多嘅實驗啦，所以我哋就唔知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實驗就係咁啦。Rocket Boost 可用亦都可不用，比較可惜就係佢只係得一種尺寸啦。我就唔多啱用啦。佢會唔會令你容易爆板咧？咁其實咧係暫時係 inconclusive 嘅，因為我都只係得單一個 experiment 咧，就唔能夠好肯定咁話，哇去令到塊板易爆咁就唔可以嘅。如果你好有興趣試嘅，如果你覺得即係呢啲 T-tool 咧，你好想即係揈咗呢啲十字Allen key 佢哋啦，咁咧你都可以一試呢啲咧，的確可以幫你帶嚟呢個方便嘅。最緊要你塊板啱用1寸啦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啦。Rocket Boost 就係同呢個上一集嘅High Tech Truck Nuts 就好似一陰一陽咁大家都係
面對緊同一個問題啦，咁啊大家兩邊就用唔同嘅 approach 咧嚟到去意圖解決呢個問題佢嘅。呢啲小發明咧不妨一試嘅，即係冇呢啲嘢咧冇話絕對嘅啱啦，亦都冇絕對嘅錯啦。咁啊喺未揾到啲更加決定性嘅因素之前咧，咁啊我覺得咧呢啲即係小發明咧都可以試下嘅啊。雖則我用唔到啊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就係咁啦。下次如果有啲有趣嘅accessory 啊 product 啊，咁啊我又會攞上嚟試嘅。好，係咁多先，再見，拜拜。